呢盒雪糕味用途啊？佢話校正膚色不均勻，校正膚色不均勻，唔係拍條素材擺落個電腦度調色就得㗎啦咩？係手繼續痛，拍唔到一啲動感嘅片，即係冇得上山下海，咁就拍一啲靜態㗎啦，靜到點樣？靜到攤喺度做咩咧？敷面膜。話說早2日我落樓下買餸，我見到呢盒嘢咖喱魚蛋面膜，我嚟試呢盒產品就最好㗎啦，因為你睇我塊面。我成日都講噶啦，本質我塊面就啲膚質唔好啊嘛，客氣啲講，講翻地講啦，啲爛面粒粒突突嘅，試完呢啲就算敏感啊定咩啊，都冇問題啦，係咪先？哇！我點樣可以攞出嚟而唔驚整污糟啲嘢咧？我雖然已經預備定啲毛巾同埋黐紙，但係哇點啊？邊個諗啊呢樣嘢？可唔可以聽得到呢啲啊？咁樣。啊！冇辦法洗濕咗個頭就掹出佢會滴汁㗎，大佬真係好重咖喱味，唔怪之啊話臭堅嘅。如果你唔覺得佢咖喱味咧，佢真係臭。唔好意思啊，臭都要敷㗎，係咪先？我仲要咧敷住佢嘅時候，我有另一個任務啊！唉，真係自己玩自己而家。食就啲哚咖喱味聞，你真係唔好聞。即係你聞真正嘅咖喱魚蛋味咧，應該唔會嘔，但係你聞呢個嘢，你係有少少想作嘔。我而家好將啲汁咧滴咗落我隻眼度會醃咯，應該唔會啩？同埋呢樣嘢究竟係咪真係我嚟敷面定係我嚟搞怪做手信整鬼人啊，大佬！所以一啖佢冇好濃烈嘅咖喱味，冇咖喱魚蛋咁濃烈，但係你知道佢係咖喱味咯，同埋你攞埋個鼻度收，真係臭臭地咯。哇！真係唔掂，我諗我唔會敷10分鐘啦，所以要快啲進入下一個環節。我要想試嘅就係咩咧？我想話有時睇，唔好意思，我眯埋眼，我驚啲汁滴咗落隻眼度。有時睇電視咧，啲 lady 敷面咧，咪攞啲青瓜嗰啲剩啊嗰啲嘢嚟敷面嘅。佢中意敷完咧，佢食咗佢嘅。咁究竟敷完面嘅嘢係咪特別好食嘅咧？點解佢要食咗佢咧？我剪好咗㗎啦，咖喱魚蛋啊，唔知拍唔拍到咧？用2部機都拍唔到就冇計啦。然後咁樣擺粒喺度，哎呀，然後咁樣，再咁樣嗱，我希望佢唔跌落嚟啦。跟住我原本諗住呢 part 係好優雅咁樣咧，眯埋眼享受一陣真正嘅面膜，然後咧就食咗2粒魚蛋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咧我真係頂唔順啊，所以我要好快速咁樣咧，好唔優雅咁樣咧，我唔知影唔影到添。哎呀，好唔優雅，又跌晒落嚟。算啦，咁我哋試一粒算啦。好唔優雅咁樣吉粒魚蛋，然後冇味嘅粒咖喱魚蛋，係咪因為呢塊嘢嘅咖喱味掩蓋咗啲魚蛋味？唉，我跌咗落地嗰半粒魚蛋唔知碌咗去邊。我真係開始覺得有少少乸乸地咯，唔知點解，少少啦，唔多啦。咁但係我都宣布要放棄啦。我諗我前後敷咗5、6分鐘到啦。我真係好驚啲汁滴落嚟醃到眼啊！哇，辣辣地嘅塊面，睇完呢段咖喱魚蛋面膜都唔使問你會唔會試啦，大佬，究竟呢盒嘢係攞嚟做咩㗎？係，我攞街咁啊，最緊要快，個鏡頭歪歪啲唔緊要啦。點解要快？我陣間話你聽。呢個香滑軟雪糕味嘅面膜，好，喂，真係好大陣雪糕味，同埋醃眼。點解要快咧？因為我杯軟雪糕已經溶晒。我舐下呢個先，冇味嘅。咁雪糕咧，哇，唔得，好辛苦啊，溶晒。點解要咁做咧？而家滴晒，我就咁剝咗佢食咗佢先。
我意思就係話，既然我唔識得真實去評測啲面膜嘅話咧，我不如就自己用翻我個 way 啦嚇。咁敷住軟雪糕面膜，食住軟雪糕味嘅就係3個字：儀式感。咁如果另一樣咧，就好似我咁尷尬咧，你要幻想呢個唔係軟雪糕，佢係一個甜筒，所以係7個字：食甜筒。你而家冇辦法，我真係剝咗佢擺喺一邊，食咗個雪糕先，唔係滴到周圍都係。我仲要抹翻笪地，我試真啲冇味咯，食落去。好，食完黐粒粒，不如趁呢個位就俾你睇下我塊爛面。雖然我有影定一張相嘅，因為我根本唔識講呢啲嘢個真實功效嘛。雖然我都會敷10分鐘，咁倒不如我敷完再俾你睇有冇好咯，定還是要敷唔止10分鐘？好，10分鐘就有咩做咧？嗌碟魚蛋咖喱角，汽水加冰要可樂。啊，我諗到咩啦？打機，手唔痛嘅感覺好好啊！因為食咗止痛藥咪唔痛。我一路敷真係一路仲係聞到嗰陣椰子雪糕定雲呢拿雪糕嘅味咯。哦，呢隻我有啦，呢隻好，跟住落嚟我就繼續打機，而你哋呢就有啲嘢可以聽嘅。因為其實喺我拍呢條片之前呢，我已經將呢堆面膜送贈咗俾我一班朋友，而呢班朋友佢哋不嬲都有敷開面膜嘅。所以跟住落嚟，大家可以聽下呢班用家嘅評測啦嚇。我唔係真正用家，我玩家嚟嘅啫嘛。軟雪糕咧打開上去咧，真係聞到一陣好大陣雲呢拿味道嘅軟雪糕味嘅。佢會有少少可以提亮到你嘅塊面嘅光澤嘅，呢個我接受到。但一定要洗面咯，唔係嘅話咧，你就會覺得你瞓覺成晚瞓覺就覺得哇好笠啊，哇好多蟻喺你身上噶啦。我真係其實唔明白。有咩人可以做到咖喱魚蛋嘅面膜出嚟嘅？即係我望住佢嘅時候，我都已經窒咗一窒。我一打開，黃色㗎，係黃色啊！點解可以做到呢隻嘅黃色？真係唔得，所以我真係試唔到，對唔住。你而家聽到啦，我係敷住個 OS 講嘅，咁我覺得個 OS 都幾好用嘅，咁樣咧個 OS 都幾香啦。咁同埋都唔係話即係好黐落落咁樣咯，都不過好似就唔係好夠嗰啲精華液就唔係好夠濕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即係用呢塊 mask 嘅感覺咧就係好大陣味咯，一搣個袋嘅時候，咁我搭完上塊面度就少少黐粒粒咯，咁同埋就係覺得用完塊面咧好辣咯，咁咯。其實有冇人打呢個 game 係會 upgrade 呢隻哈魯嘅咧？通常 upgrade 咖喱魚蛋味，我屋企人話奇奇怪怪，都唔俾我用。我試咗雪糕嗰個，雪糕嗰個咧就真係幾滑嘅，同埋少少白咁樣啦。咖喱魚蛋嗰個咧，講真我真係試唔落啦。哇，大佬打開一陣味臭崩崩嘅，點敷啊，大佬？我敷咗10幾分鐘啦，12分半啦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剝俾你睇下先。敷完面膜通常係唔好洗面噶嘛，係嘛？會係咪會靚啲啊？我唔知喎，睇下。嗱，我冇戴眼鏡望落去冇分別咯，少少分別我都睇唔出。你睇得出有分別咧，就你叻啦。我影張相先，我頭先有個對比啊嘛。嘿嘿。翻嚟做個 ending， 嗱，真心話，香滑軟雪糕味嘅面膜你可以試 ，OK 嘅。但係咖喱魚蛋味咧，我建議你千祈唔好試。我敷完咧，我用咗3、4張濕紙巾咧，就已經抹甩咗嗰陣咖喱味掛我估，因為我已經開始麻木嘅嗅覺麻木。但係個面咧啲皮膚仲感受到有少少辣辣地，嗰種辣辣地，我唔知係皮膚敏感啊，定還是係似貼咗風濕膠布、辣椒標膠布嗰啲輕輕地咯。其實佢除咗雪糕味、魚蛋味咧，仲有檸檬茶味啦，同埋我手上呢盒第3盒麻油即食麵嘅味。呢盒我就唔試俾你睇啦。咁你可能話咁你買咗又唔試，唔係。因為佢買2送1，我求其執多盒，我咪揀呢盒咯。我而家認真喺度諗，呢幾盒特別味道寫住所謂有香港味嘅美食面膜嚇，其實佢真係貨你護膚美肌啊，定還是俾你搞鬼搞怪當手信送俾人嘅咧？我未試之前會覺得可能真係美肌嘅，但我試完嗰盒咖喱魚蛋味之後咧，
我唔知咁啦，姑且當佢真係貨手信搞鬼搞怪嘅送俾人嘅，例如好多年前去台灣會見到好多嗰啲避孕套包裝嘅朱古力㗎嘛。咁如果佢咁樣咧，我俾佢過嘅。咪住先，我突然諗起咧，市面上係真係有朱古力味嘅避孕套啊，而且我係未試過嘅。咁我下次使唔使試